我哋今日嚟到呢個通遠門，呢個係一個城牆加現代建築物嘅，係將呢個城牆駁埋一齊，有個窿穿過去對面。呢度係通遠門入邊啦，呢個就係以前嘅城牆啦。我哋喺入邊呢度穿過嚟，喺勞工其中一個隨記9宮格路貨喎，唔知點解叫9宮格呢？幾經辛苦，足之我哋嚟到渝中區佳實養老院啦。呢個養老院喺一個山邊嗰度，以後老咗可以嚟呢度住啦。喺呢個養老院嘅對面有好多賣唔同嘅嘢，譬如有啲酒缸大隻嘅高粱酒，喺呢度賣嘅係有隻貓守護神，好得意喎。山城非遺書院，呢個就係山城步道啦。佢哋重慶嚟重慶調有好多人隔人哋嚟呢度行呢條山路嘅，唔知有咩行呢？我哋行下睇先。呢個步道佢打印咗好多以前重慶時代仲係山城嘅歷史俾你哋睇嘅。以前有邊個？呢個係邊個？哇！攞住兩個擔挑，唔知重唔重嘅呢？我哋山長水遠嚟到重慶，就係嚟排行呢個樓梯啦，係咪好搞笑呢？嚟到呢個山城花園道，原來都有好多外國人嚟嘅喎。呢度一個山城花園，掉星星，掉星星，掉個滿天星。喺呢度係好超嘅。啲人嚟呢度飲下茶，睇下花園。喺呢個山城古道入邊，呢個應該以前打仗嘅有一個地道。我哋落下睇下先，睇下有乜嘢先啊！落，哎呀，哇，好細個窿口，哎呀，跌喺度。喺呢個就好似嗰啲地下屋咁樣啦。樓下隧道，上高我哋睇到上面嘅。呢個係出口嚟嘅，再爬翻出去天井。喺山城古道呢度，其實係可以影到最咩對面嘅。呢個對面咧就係長慶市啦。呢度有一個打卡攻略，同埋你來自邊個州屬嘅？我哋來自呢度有一個馬來西亞古道呢度，我哋有一個叫仁愛堂。仁愛堂入邊係教堂嚟嘅，反正我哋冇去過教堂，入去睇下。我哋又係睇下教堂啦，睇嘢睇得多啦，日去教堂。其實正式教堂係咁樣嘅喎，呢度嘅咧，呢個係山城路個圖書館嗰度，佢哋鹹水嗰邊啦。我哋行去睇下先。睇嚟呢個應該係以前嘅小學嚟㗎啦。而家已經變咗人哋嚟打卡嘅地方啦。想當年嘅小學係咁嘅樣嘅，估唔到書館以後都可以攞嚟裝飾成為一個旅遊景點嘅嘢咧。山城故事館喎，其實係圖書館嚟嘅。我哋行入去，哇！原來有間圖書館，舊個圖書館可以搞成咁樣嘅樣嘅喎。以前嘅教室。冷巷呢個行去下低有熊貓，慢慢行。呢個有一個古色嘅街道，呢個係山城入邊其中一個古色街道。呢個應該係山城古道嘅中心點啦，有好多店嘅，都係賣湯圓嘅，湯圓一家團圓。呢度就係山城巷啦，而家我哋落緊去啦，一步一步上下。山城巷，我落行落去，入邊呢度有啲景點，啲鴨喺呢度游啊游水啊。呢度有人整拉糖，而家有人嚟拉糖嘅。呢度係山城嘅夜巷，每個地方都有嘢嘅。呢度就係我哋落嚟嘅地方啦。
毛豆腐呢個雙煎緊毛豆腐，呢啲就係嘅豆腐啦，15溝可以試下嘅，而家我哋買緊啦。呢個就係毛豆腐啦，佢哋呢度食呢個毛豆腐。